成日話我哋唔識慳錢，但係點解佢哋咁孤寒嘅？後生仔女啊，你哋知唔知啊？養兒方知父母恩啊！我哋細個嗰陣，父母死慳死抵對我哋供書教學，而家佢哋年紀大咗啦，仍然為我哋操心，所以得閒咧多啲翻去陪佢食下飯，聽佢講下古仔，比買更多禮物更加重要。今日打個電話俾阿爸阿媽咪咧，阿眉講過呢個 AM 呢個 FM， 但係根本都唔同 channel， 所以食飯咧你同投緣嘅人食，説話咧係同頻道嘅人講嘅。你情緒好貴㗎，要接近可以令你愉快嘅人，時間都一樣，要同啱 feel 嘅人相處。任何燒好你人同事，送你哋3個字去解決啦，就係斷捨離。你咪有病啊？冇？但係未見你笑過嘅。你話做人咁辛苦有乜好笑喎？但係你記唔記得啊？你細個嗰陣啊，跳飛機跌親你都會笑啦。做人邊會話唔辛苦嘅咧？但係記住，今日嘅皺眉就係儲起力量，而笑容咧就係提醒自己，再難都有未來可期㗎。笑下啦！